好，我係 Kara，又係 Kara 話你知大提琴教學短片系列喎。我哋咧今次已經去到第二季啦。如果你今次係第一次睇咧，記得翻去睇翻第一季喎，因為我哋今季咧嘅教學講解嘅技巧咧係由上一季嗰個基礎開始㗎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咧手臂驅動轉把位嘅方法喎。咁轉把位顧名思義咧就係由一個把位轉去其他嘅把位啦。咁轉把位得兩個方向啫，一個咧就係上高轉下邊啦，一個咧就係下邊轉翻上嚟上邊嘅。咁咧嗰個方法咧，其實主要係由一個上臂出力啦，就推個前臂，然之後咧個手就會 landing 咧喺一個你要嘅把位度，跟住停低。咁好處喺邊度咧？如果推到去要個位置度咧，先至停低咧，放啲手指好喺度嘅話咧，手指嘅角度咧係唔會改變嘅喎。而家咧，我想用一個方法咧 exercise 咧，令大家咧明白多少少啦。嗱，假如我哋係哆啦 A 夢啦，好唔好啊？嗱，跟我揸住個拳頭做一次，咁而家咧就推隻手落去啦，然之後拉翻隻手上嚟。咁呢個動作咧，你應該會感受到咧，係上臂咧推個前臂。然後隻手咧就會停咗喺你要嗰個把位度啦。學大提琴好多人咧出現咗一個把位嘅問題咧，點解會成日轉咗把位走音咧？好多初學者做咧就係用手指咧行先，跟住拉個前臂行，跟住最後先到上臂喐嗰個動作咧。其實原來咧佢哋喺出力嘅時候就係好似我頭先所講啦。咁啊手指行先，咁尤其是去到可能琴頸嘅部分，你會特別明顯發現嘅喎。嗱，你手指行先，隻手根本冇喐，跟住咧再喐嘅係個手腕喎。手腕之後覺得冇位行啦，咁跟住隻手先要跟住行落去。咁你會見到我手指嘅角度咧係本來咧係好舒服咁撳到線，係好啱嘅。咁拉下咧改咗喎呢個角度。咁當你個手指角度改咗嘅話，當然你知道個手型改變，咁就有音準嘅危機啦。嚟到呢度咧，大家咧對轉把位嘅方法可能有少少 idea 啦。咁但係咧其實轉把位嘅時候咧，如果個距離係遠，大家當然會好理解啊，我梗係要轉把位啦。咁但係咧個問題通常咧出咗喺短距離喎。咁如果個距離係得半音程嘅話，即係由呢個把位由一個半把位落去一個一把位，或者係3把位落個3.5把位，由個 D 去 D sharp 咁近啦，即係呢一啲咁近嘅半音距離嘅時候咧，就真係出問題啦。如果喺呢個咁短嘅半音程距離入邊咧，我哋通常會諗緊究竟我哋應該轉把位啊，定係做大把位咧？其實兩個方法都可以，但係問題係當你做嘅時候，究竟你係做緊邊個方法？你要好清晰嘅喎。如果你做轉把位咧，你就5隻手指都要走㗎啦。咁如果你做大把位咧，你就1隻手指唔走，其餘啲手指要走。點解我哋唔就咁揈落去就得咧？如果我揈多幾次，練多100次嘅，我可能準喎。嗱，咁就係因為呢一次咧，你咁樣揈落去個姿勢，破壞咗你手型啦、手指嘅角度啦，仲有咧你嘅把位你都冇用到喎。因為咧手型同埋把位呢兩樣技術咧，會令到你嘅音準咧基本上有98%咧係準程度㗎。咁如果你係揈嚟揈去嘅話咧，呢兩樣都冇運用到，咁你只可以靠自己練好多次嘅話，你有少少係賭博嘅喎。咁下一次究竟準定唔準，其實你都唔知。尤其是你練完100次之後放咗2日假，呢個手指感覺又冇咗啦，嗰個音準基本上係建立唔到嘅。所以咧，點解我咁強調咧？手型係點樣做，手指角度係點樣做，轉把位係乜嘢？仲有你要分得開，你今次要用嗰個距離係轉把位啊，定係做大把位喎？咁想知道更多 Cello Factory 同埋課程嘅資料咧，就要留意呢度啦。咁記得咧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喎。如果你有乜嘢問題想問我咧，就喺下低留言啦。